後，由於病咗一大輪之後咧，唔係我講咗人話，今日又講下人話。我嘅原生教會咧，喺幾個月前咧已經爆單醜聞嘅，一陣間俾條 link 大家，有興趣嘅話繼續去望下，因為係新聞嚟嘅。我已經冇返嗰間教會，亦都 quit 咗嗰間教會，都幾年嘅時間。其實喺嗰度咧，我不能夠否認係曾經有靈命上面有成長過，咁都多謝佢令我靈命成長啦。但係咧，到留唔到落去嘅時候咧，我亦都毅然選擇離開。離開嘅時候咧，個心係極其難過。而當時嘅主任牧師咧，仲要用一個即係唔係好尊重我嘅方式，即係叫我走咁嘅意思啊！當一間教會咧已經變成一個牟利嘅機構，而唔再係將傳揚福音放喺首位嘅時候咧，我覺得呢間教會係絕對立穩實㗎。嗰位出事嘅牧者咧，喺我年幼嘅時候咧，喺我讀嗰間小學嘅校牧室咧，我係親自見過呢一位真人嘅。咁當然除咗即係崇拜嘅時候，佢喺台上面講到細個嘅我喺台下面聽，即係我會有接觸過呢個人之外咧，因為我咧喺教會度成日都幫手，所以咧我喺校牧室度咧就真係 face to face 咁樣咧同呢個人相處過。佢喺台上面講到咧，你係唔會覺得有太大嘅問題㗎，因為齋住本聖經咧，大家都係差唔多咁講。係咪特別震動你嘅人心咧？你都唔太覺得，你即係覺得佢又係講緊啲道理。咁每一個禮拜翻嚟聽下道理，對於自己嘅心靈係一件好事。咁所以就繼續翻。但係當你問我 personally 單獨咁同佢相處，我嘅感覺係咩咧？我覺得呢個人要小心一啲咯。作為一個牧者咧，佢牧養佢嘅羊啦。當時我未受洗，未加入教會，我係一個教會嘅一個小朋友，我係翻嚟崇拜，翻嚟團契，有時候翻嚟幫下大下少少活動咁樣樣。佢俾我嘅感覺居然係我成個人要着一着呢個人咧，我係要 step back 少少。點解會咁呢？先撇除佢對我嘅評價。佢咧嗰陣時候咧，同當時即係真係處理嗰個堂會嘅牧者，因為佢係總堂會嘅牧者啦。佢同我哋嘅堂會嘅牧者就講我嘅事，佢就話呢個妹妹咧冇受過神學任何嘅訓練，點解你會俾佢喺教會裏面帶啲小，即係帶啲小細個啲小朋友嘅活動啊咁樣？咁當陣時我個牧者就話因為我哋咧呢個堂會就即係初期啦咁樣，咁呢個妹妹即係我啦。喺大活動上面咧就有啲經驗，咁咧所以就請佢翻嚟帶下咁樣。呢個牧者咧係即刻落閘㗎，佢即刻話咩？我覺得咁樣非常之唔恰當咯。佢係當住我面，冇考慮過我嘅感受，即係我仲係一個小朋友。佢直接咧就講，我覺得完全唔恰當咯。其實我心裏面咧嗰一刻嘅感覺係打咗個突。我翻嚟好似做義工咁，我連義工簿我都冇簽㗎。即係你以前細個翻義工咧，有個義工簿可以簽下，即係每年咧仲可以攞張 cert 咁樣證明自己有翻個義工咁樣。我都冇貪呢啲嘅。佢落閘嗰一下咧，我係諗緊，咦？我喺教會做嘅嘢，做緊錯嘅事咩 ？Materials 係你俾我嘅，小朋友係你預備俾我㗎，我咧。都好似你咁，就係 study 嗰個 materials， 然之後咧就帶你啲小朋友。我本住嘅初心係，教養孩童，令佢哋走當行嘅路，就係咁簡單嘅一個初心。當佢落閘嗰一下咧，我係成個人呆咗2秒㗎，即係我諗，係啊，佢又冇錯喎，我真係冇受過神學訓練喎咁樣。但係點解佢會令我 step back 咧？係咪因為佢傷害我嘅自尊心咁簡單咧？唔係啊，係當你望入嗰個人嘅雙眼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咁樣嘅眼神嚟望你，係一個鄙視嘅眼神。如果呢一個人即係一個牧者嘅心腸，佢嘅心腸真係善良嘅話，
佢唔會對一個本身係翻嚟，即係管住一個心係我哋聽福音嘅人，用一個咁樣嘅眼神。之後每一次當佢再受到堂會嘅邀請嚟我哋堂會度喺台上面講道嘅時候，我每一次成個人咧都係會坐正襟埋咁樣強迫聽佢講嘢。直至到有一次所謂咩信徒領袖訓練，佢又要帶我哋，即係所有有份義務幫手嘅人，即係再講一次聖經係一個乜嘢嘅 structure， 分咗智慧書啊、先知書啊、乜書乜書啊，咁樣就同我哋講一鑊嘅時候咧，我咧坐正襟埋咁聽晒所有嘢，佢問問題同我有討論完之後咧，佢終於覺得我係一個有思想啦，同埋一個咧唔係走翻嚟誤人子弟嘅人咧，佢先至露出嗰個微笑咯。教會係一個咁樣嘅地方，我成日都會問師傅一個問題：打開門後，佢哋係做生意啊，定係想令唔信主嘅人信主，而得住一個信仰去支撐佢哋嘅一輩子咧？不時我都會思考呢個問題，不論喺自己靈修或者自己要大活動之前。離開教會係一個難過嘅決定，但係我唔覺得係一個錯誤嘅決定。搞唔掂，俾心機。